Head Shaving Shows Solidarity， 咁即係話我哋係以行動去證實，我哋好支持癌病嘅病童啦，同埋佢家人，我哋所有嘅支援嘅活動。Thank you for everybody for attending today's event for our Head Shaving Shows Solidarity event。今年係我哋第一次係我哋搞呢個活動同聖 Broderick Foundation 嘅。Our current committee in research is $22 million。今日我都會親身落髮，以行動向大家展示，只要我哋願意，哪怕係一個小小嘅參與，都可以為啲小朋友帶嚟一啲希望同埋支持。唔停得手，因為覺得呢個經驗好好啊！滿唔滿意啊？好高興啦！能夠同我們每一個 graduate 咧組成一組，係參與兒童癌病基金呢個替你打氣活動。嗱，你睇我咁少頭髮啦，都咁投入去剃頭，你咁多頭髮係咪更加應該剃咧？我唔希望大家會覺得兒童癌病嘅小朋友係一個好要我哋好憐憫或者好可憐佢哋，而係咧我希望大家用一個同理心嘅角度去帶俾佢哋，亦都係我哋今次嘅活動嘅目的。希望大家可以知道兒童癌病嘅小朋友係經歷過啲乜嘢，從而去體會佢哋嘅感受。即係我係有得揀噶嘛。咁其實好多小朋友其實睇佢哋嘅，因為佢哋受脫髮嘅原因啦，咁佢哋冇得揀啦。咁其實佢哋面對嘅衝擊亦都比我更加大啦。咁我其實好想去支持呢件事咯。作為機構嘅工作人員，我都希望自己身體力行嚇。多謝大家。